占星呢樣嘢咧係幫得到我好多嘢嘅。本身係 ENTP 啦，其實我覺得 ENTP 係一個唔係咁認識自己嘅一個人格嚟嘅。我唔知係咪 FI 係一個盲點嘅關係啦。即係其實佢係透過其他人嘅 feedback 啦，去了解自己啦，或者可能佢透過環境，可能有啲人同佢講啊，可能你係咁樣嘅人，咁可能佢會暫時性地覺得自己係咁樣嘅人咯。但係佢要慢慢透過唔同嘅工具去校正翻真實嘅自己係點樣。好似我咁啦，其實我真係用咗好多工具嘅，占星啦、人類圖啊，跟住9型人格啊。我以前細個好中意玩心理測驗啦，跟住其實我用好多工具去重新睇一翻自己其實係點樣嘅人咯。咁我覺得占星係其中一個幾好用嘅工具。以前我會覺得自己係好模糊嘅，但係透過呢啲工具，我會好似慢慢見到個輪廓咯。